其實我好早嘅時候已經有同導演提過一個問題，我話我哋要好小心，因為拍呢個夜總會題材，你而家仲係講緊我哋為夜總會奮鬥，即係咁呢個係好容易一唔小心呢，俾人覺得係誨淫誨盜。咁但係好明顯，即係如果大家知道我哋其實唔係真係鼓勵大家去做舞小姐。甚至乎呢套戲，我哋同之前講嘅任何其他嘅夜總會嘅戲都唔同，就係大部分夜總會嘅戲都係講緊嗰啲女性或者裡面嘅從業員受到好多嘅苦、好多嘅折磨。但係呢套戲主要唔係講呢啲，呢套戲其實係講緊一個行業嘅消失。呢件事係一個歷史上發生咗嘅事，而我哋想睇下咁點樣呢？喺裡面嘅從業員當時。或者其實更加想大家睇下就話嚟到今時今日係講緊，我哋都會面對好多好大嘅改變。呢個夜總會嘅式微用咗10多年嘅時間，慢慢一日比一日下坡，到有一日大夜總會冇咗啦。呢個改變都係循序漸進嘅，但係而家未來嘅社會，我哋睇到好多嘅轉變係嚟得更快。大家可能冇乜人為意嘅叫做全自動駕駛，呢種科技已經完全行緊啦。我有親戚已經啱啱話俾我聽，佢幾個月冇揸車啦。面對未來可能好多司機都會冇咗，即係等於夜王裡面個夜總會一樣，係會冇咗。咁我哋面對呢啲轉變嘅時候點呢？呢套戲其實係講一樣咁嘅嘢。